各位大家好啊！嚟到今日呢個 Canton Japanese 咧，呢個少少嘅日語教室咧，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咧，我哋平時學日文咧，應該要注意到一啲嘅心得啦，或者一啲小技巧都會喺呢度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。咁今日咧就講一講啦，咁就都唔阻大家太耐時間，咁啊就5分鐘其實咧就可以有呢個改善可以做得到，係改咩咧？就係改我哋平時咧日文發音嘅一啲少少嘅技巧咧，就可以改善得到嘅。咁喺未開始之前咧，都呼籲大家去 like 啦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。咁啊，歡迎大家去讚好啦，同埋去訂閱咁樣嘅。我諗好多時咧，我哋無論你係自學又好啦，或者喺日語學校裏邊學日文都好啦，咁好多時咧，我哋都會比較花咗多嘅時間咧，係理解佢嗰個日文嘅文法啦，同埋去書寫嗰個各方面啦，咁反而讀同埋聽嗰方面咧就會比較少啲，咁特別係呢個講日文嘅機會咧，通常都會比較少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了解一下，咁有咩地方我哋可以慢慢去改善我哋發音嘅技巧咁樣咧？咁呢度都會同大家去講下嘅。咁我哋有3個技巧啦。咁第一個咧就好似我哋而家熒幕睇到咁樣啦，就係當我哋平時咧念呢個50音嗰陣時咧，我哋咧就會念到呢個 nani nu nano 係啦，nani nu nano 咧，咁其實我諗大家都唔會陌生啦。咁我哋背呢個日文嘅50音嗰陣時咧，就通常到呢個 n 個段嗰陣時咧，我哋都會讀呢五個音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點樣可以即係講得叫做地道啲啊，或者係令到日本人聽起上嚟咧會係更加易明咧？咁我哋咧就可以前邊咧就盡量去加翻呢個鼻音嘅 n 音落去，咁咧就會變成係 nya u nye nyo 係啦。咁通常咧我哋咁樣去念嘅話咧，咁樣讀嘅話咧，日本人聽起上嚟咧就會比較係易明啲啦，同埋都會易分到嘅。咁所以我哋記住啦，逢係呢個 n 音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嘗試去加重呢個嘅鼻音。咁我哋再讀一次啦，nya u nye nyo，nya u nye nyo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有陣時得閒喺屋企就都可以練習一下咁樣嘅。嗱，咁例如下邊嗰個啦，例如下邊嗰個なんとかなるよ，就係咧中文嘅意思咧，就係話事情咧總會係可以解決啦。咁咧你見到咧呢句日文嘅句子裏邊咧有個นะ字啦，นะ咧就係頭先嗰個 n 音，我哋可以加重個鼻音。咁我哋再讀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話なんとかなるよ，咁咧就加重個鼻音啦。咁第二個例子咧就係話我哋譬如係一年裏邊，咁咧我哋就會去一次日本嘅，就係年に1回日本に行きます。咁咧留意啦，呢個年嗰個咧就係有個年啦，咁跟住日本個に都係 ni 啦，都有個 n 嗰個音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可以加重嗰個鼻音啦。咁我哋再讀一次咧，就會係年に1回日本に行きます。咁咧就係講緊一年去一次日本啦。咁咧，所以頭先講起上嚟啦，我哋聽起上嚟嘅即係表達嘅方法咧，或者人哋聽起上嚟咧，其實你會發覺呢嗰個發音咧係唔一樣嘅。咁聽起上嚟咧就會更加有感情啦，同埋個辨識度會更加高咁樣嘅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講下呢個第二個方法係啲乜嘢啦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我哋講日文嗰陣時咧，我哋就係將我哋可以我哋將我哋嘅嘴角咧就微微上揚啊，即係微微向上咁樣啦。因為點解會咁樣咧？你好多時咧發覺，譬如我哋睇一啲日本嘅電視節目或者睇一啲主持人咧，佢哋表達嘅方法嗰陣時，或者佢哋講日文嗰陣時咧，通常咧都係嘴角咧就係微微上揚啦，跟住一路講咧就一邊微笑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平時我哋聽佢哋講日文嗰陣時咧，就會係更加
聽到佢哋好似好感覺上咧係好活潑啊，聽起上嚟個心情咧亦都係好好嘅。咁亦都係因為佢哋呢種咧面帶微笑咁樣去講嘢啊，去講説話啊，咁咧就變得係有感情啦，亦都係溫柔好多，就唔會係好冷漠咁樣嘅。咁呢個大家係睇日後睇呢個日本嘅電視節目嗰陣時，都可以留意一下佢哋個説話方式咁樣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去示範一下啦。咁例如譬如平時啦，平時我哋講呢個早晨，咁啊即係早安啦。咁我哋就會，如果就咁平時可能平時咁講咧，就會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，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咁但係當你咧係個嘴角係微微上揚啊，以一個輕快啊微笑嘅方式去講咧，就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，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咁樣，咁咧就會好啲啦。咁跟住下邊嗰個啦，譬如nice to meet you，咁啊好榮幸咁見到你。お會いできて嬉しいです。咁咧就可以お會いできて嬉しいです。咁就係好榮幸可以見到你啦。咁跟住就係下一個，譬如平時我哋做嘢嗰陣時同對方講話，將呢個工作咧就交俾我哋。その仕事任せてください。但係如果我哋可以好將個嘴角係輕輕上揚咁樣講嘅話咧，その仕事任せてその仕事任せてください。咁咧就會更加有呢個感情去表達呢樣嘢啦。好，跟住咧就係講下我哋有第三個技巧啦。咁咧第三個技巧咧就係譬如平時啦，我哋講日文嗰陣時咧，都會知道啦。日文咧其實有呢個重音同埋呢個嘅聲調嘅起伏，即係有啲音係會重啲啦，有啲音係會輕啲、會平啲啦。咁但係我哋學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哋就唔需要話介意太過驚去讀啦。咁啊，盡量去讀得誇張啲咧，就當練習咧，其實都係對自己學呢個日文嘅發音咧都會有幫助咁樣嘅。咁啊，例如呢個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啦，咁你可以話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，咁咧就會係誇張啲，咁啊個起伏咧亦都會係大啲啦。咁當你咁樣去清晰去表達嗰陣時咧，其實對方聽起上嚟咧，亦都會咧係更加易明白咁樣嘅。咁啊，例如下邊呢幾句啦，頭先講過噶啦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跟住下邊嗰個咧就係冇呢種事，咁啊平時我哋可能喺廣東話都會成日講啦。そんなことはないんですよ。そんなことはないんですよ。咁同埋下邊嗰個お疲れ様です。お疲れ様です。咁咧都會係咁樣去練習嘅話咧，相信大家對日後我哋講日文嗰時咧都會更加傳神，更加會有幫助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想分享或者有啲心得想交流下咧，都歡迎喺留言區留言俾我啦。咁亦都再一次就請大家去訂閱啦，讚好我哋嘅 channel，歡迎大家去 like 啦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。咁啊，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